1號戒備信號生效，颱風黑格比逐漸逼近本港。目前集結喺香港東南偏東大約700公里，預料向西或者西北偏西移動，時速大約30公里，移近華南沿岸。天文台話，根據現時嘅途徑，聽日天氣會轉壞，風勢亦都會增強，日間有可能要改發3號強風信號。香港聽日咧就會陸續受到佢嘅雨帶影響嘅，咁所以天氣咧就會轉壞嘅。咁所以聽日咧就日間嘅時間可能會發出呢個3號強風信號嘅。如果佢行快啲就可能會朝早啦。如果佢係會稍微減慢咁啊，會變咗可能會稍後時間嘅。咁呢個真係要睇翻即係整慢佢嗰個移動個速度而定嘅。聽日掛爆風球或者星期3掛爆風嘅機會大唔大呢？而家就唔知上早啦，佢嗰個移動嘅方向咧，其實仲有啲變化嘅。咁如果佢倒翻轉移向北多少少，咁佢會近我哋。咁所以呢個都要睇翻到聽日嗰個佢移動嘅方向同埋香港嗰個風力變化而定嘅。